文化語我唔明啊，嗰個消音英文咁普通 ，grammar 又錯，但面試官明顯對佢好有興趣。我嗰段準備得完美又流利，點解完全冇反應呢？因為你想 show off， 佢就想 show care。你想老闆覺得你叻，佢想老闆覺得佢幫到人。你嘅英文好華麗，但係只係用嚟裝飾自己。佢嘅英文雖然簡單，卻正正觸摸得到老闆嘅需要。Self-introduction 竟然唔係關於我自己，而係關於對方嘅需要。Exactly， 你要由 It's all about me 嘅思維轉去 It's all about you， 唔係再強調我有幾叻，而係我可以幫到你啲乜。我真係成日習慣講自己做到乜。係啊，你有好多好材料、語法、詞彙、經驗，但你淨係擺晒上台，冇為到要煮俾人食。嚇？諗下咁樣，你嘅能力就好似廚房入邊嘅材料，但真正令客人記得嘅唔係材料有幾貴，而係你點樣 cook 同 serve， 即係話你嘅 presentation 同 focus on the audience 先決定呢餐會唔會打動人。所以自我介紹唔好停喺我有啲咩，要講我用呢啲材料煮出啲咩結果，即係你解決咗邊個問題。記住呢條公式 ：I help audience solve problem meet need by how you do it。舉個例子 ，I work in sales and speak fluent English。呢個自我介紹就唔及呢一個 I help customers find what they need easily by communicating clearly in English。因為呢個介紹顧及別人嘅需要。記住，語言最有力量嘅地方唔係我靚料，而係我煮出咗令人回味嘅餸菜。